你即刻影相會唔會搞掂啊？咁佢哋咪唔會誤會咯。等我一陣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最後一個 step 啦。所有嘅用完所有嘅裏邊最後一個 step 啦。點解佢可以做到家用式提拉？就係因為佢每一個都好講究，每一個都成分好高，好 detail。呢個就係你不停咁幫自己去做翻一個，最後幫佢做一個保護膜啦，幫佢做一個按摩啦。咁就係呢一個款，呢個係有分享啊！有分享先俾買，因為我哋成本價直出，你陣間見到個價錢嚇死你，係咁大支面霜，再加埋按摩，我個輪喎，我個按摩輪喎，你普通用完抹翻乾淨佢就得㗎啦。跟住去到70 ml 啊，係面霜嚟㗎，去到70 ml，咁佢陣間咧會有得俾你配翻嘅。你話唔係 Kelly， 我有冇得配多幾支啊？抵喎，呢個瘦面膏喎，瘦面面霜喎，好平，100幾蚊啫。100幾蚊啫，你話唔係喎 Kelly， 我唔要佢個輪啊，唔要佢個輪都得啊。但係我建議大家，因為我問過個 technician 啦，問過佢個研發者啦，佢話配埋個輪，佢哋有數據嘅，全部都已經得到咗韓國人體韓國大學啊人體工學嘅實驗㗎啦，即係有人體實驗嘅，配埋個輪嘅話咧，可以做到緊緻提拉，買一支配埋個輪 M1。refill 裝係 M2，refill 裝係 M2，refill 裝係 M2，夠晒懶人用，勁方便。我又係咁諗，你知唔知點解我會心動啊？喂，好方便啊，大佬！呢個係超方便啊，係真係你如果係超級懶嘅，平時唔想用手，唔想攞部機出嚟去，你就攞去啦。佢係幫你收下巴。幫你做提拉反地心吸力，我哋今日成個系列就係幫你令到你唔好衰老，唔好鬆弛，100幾蚊咋？有分享啊，有分享先俾買，呢個貴㗎，呢個300幾蚊啊，人哋出邊做緊。好，最後一個產品啦，呢個勁啦，我有個 video 嘅，可唔可以睇翻我個 video 啊？因為用 video 展示佢會效果十分明顯，呢一個都有，呢一個同呢一個佢哋一齊嘅，俾佢哋睇個 video 先。最後一個產品啦，呢個亦都係我哋比較自豪嘅，所有咧佢寫住咧 3 day 嗰個咧，佢係保證3日啊，保證3日你就會得到改善啊！呢款都係其中一款，3日你就會得到改善嘅。係啦，等下靚女老細一陣啊，俾翻個 video 大家睇下。好快啊！係啦，我搽翻個潤唇膏先。我唔記得咗帶我支 PDRN 潤唇膏，唉，周圍揾都揾唔到佢。嗱嚟啦！留低咗喺邊間啊？唔係帶走咗㗎啦，之前。好嚟嗱，睇住啦。首先睇咗個滾輪先好冇啊？啱啱位。啱唔啱啊？啱，跌啦！滾輪先，要碌幾耐？碌到佢吸收咗就得㗎啦。碌到佢咧，你擠出嚟，擠少少出嚟。我而家俾你睇下，而家佢教你啊，見唔見到？唔使擠咁多啊！佢話俾你聽。佢話俾你聽咋？嗱，有方向㗎。有方向㗎。我哋到陣時俾翻個 video 你㗎，呢個係福利標嚟㗎，佢哋俾你嘅福利標嚟嘅。成條片擺翻上去俾你。係，我都係講啦。見到啊？所有嘅紋啊，都可以幫你 remove 啊。見唔見到啊？嗱，跟住去做啊。眼袋啦，眼紋啦，啱啱係抬頭紋啦，而家係眼紋啦，而家係法令紋，而家係法令紋啦，唔好意思，我 delay 嘅。而家係個法令紋啦，跟住你帶住佢哋得唔得？仲碌緊法令紋。哦，仲下顎線。下顎線啦。雙下巴咧就一定要碌呢個位啦。因為我仲碌緊法令紋。係啊，碌多幾下呢個位。嗯。記得每一次要擠翻少少 cream， 跟住你先碌喎。仲。你唔好乾碌佢喎，你記得要有翻少少 cream。好快吸收㗎。係啊。3日啊，3日啊。條頸嗱，碌條頸佢可以去埋個頸紋，係啦，同埋鎖骨位啦。總之佢話俾你聽，佢個頭咧可以幫你咧周圍都碌得㗎啦。
冇錯。咁佢到底裏邊有咩咧？啱啱講咗啦，佢裏邊除咗每一次有用完記得要抹翻乾淨佢，先吸翻個蓋喎。好啦，跟住我講一講佢裏邊成分啦。佢裏邊咧有呢個肉毒性活性肽啊，再加埋呢個深海啊，深海嘅骨膠原，跟住最特別沙棘果。加入咗沙棘果，所以可以幫你去水腫。佢話佢個分子極之少啊，所以可以膨脹翻咧原本凹陷咗嘅皮膚或者鬆垮咗嘅嗰個皮膚狀態啊。你見到啦，手都用得㗎，成身都用得嘅，無負擔嘅。佢亦都用咗5輪刮痧輪啊，即係嗰個輪可以幫你咧按到個穴位咧，刮到嚟去嗰個水腫啊。好方便，正到爆呢個，係啊！你真係要買多支啊！你個頭可以換翻落去個 refill 裝度噶，你一定係咁買。